話咁快又一年啦，唔知你哋有冇約過女仔出去倒數咧？哇！因為你哋有冇約過？我從來未約過。我都未試過成功啦，起碼。未試過成功，即係有打算約嘅。有想法嘅。有。有冇話約人？冇，梗係冇啦，咁又未諗到去邊㗎？你哋有冇啲咩建議啊？唔知大家有冇睇咧 Fresh 咧？有冇睇咧？有個聖誕約女仔去嘅 list，有好多唔同嘅地方。有冇諗咗邊一個地方其實倒數都有去得咯？我覺得。哦，我有個諗法喎。中環咩天倫話，你覺得喺倒數嗰時最後10秒，你計好喺上面最高點哇！你計得咁準咧？唔係好 practical 啊，成件事。但係佢開唔開到12點啊？係咯。呢個未有研究住。不過的確係一個好嘅諗法嚟嘅，例如中環碼頭啦，嗰啲其實地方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。感覺。有經驗啊！我就冇經驗嘅，真嘅。係。有冇諗法？諗法就有嘅，通常都係即係喺海邊嗰啲地方啦，即係可能係尖東啊，或者係西九。尖東係咯，尖沙咀海旁咯，我覺得最正嘅，又可以睇煙花，又可以趁機今年冇咗煙煙花，花今年冇咗煙花，要去中環啊！中環啊！中環啊！中環有咩啊？唔知咩行人開搭船啊？唔係喎，天星小輪都 OK 嘅。天星小輪就知啦。唔係你其實好浪漫嘅地方，如果少人嘅話當然。你去咗包架船，包架船，巴士。就係啲有錢嘅人先諗到嘅。果然啊，係啊。我可以行翻啲正確嘅路線。好多人路線。我都可以行山咯。行山做咩事啊？真係有人會去行山㗎，好多㗎。即係行完山去露營之後，再喺上面一齊。通常係啦，倒數咯，係啦，即係啲人會上山露營之後倒數咯，佢哋係一班人一齊數咯，跟住就會。跟住同埋咩啊？點到啊？你乜嘢都睇唔到，都唔知幾。唔係啊！啲人咧會攞手機咯，然之後咧成個營地啲人一齊倒數咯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哦，喺度呼呼。係啊，跟住會有人開香檳咁樣咯，好有氣氛我覺得。好色嗰啲。真係係啊，可能揀到你嘅山頭，就可以見到啲煙花匯演咧，你覺得咧？有冇機會㗎？有一啲係好出名係睇煙花嘅一啲山咯。係咯，的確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除咗海旁之外啦，有冇啲咩嘢？除咗有山有水啦，而家有山有水，站飛啊！係啊，站飛啊！巴士人飛跳山添，滑長都山落地下都可以喎。可以你行完山之後就哇長山飛啊！哇！喺空中倒數，香港倒數落地㗎嘛？好似其實我覺得倒數係難咯，即係因為倒數佢個時間咧係凌晨12點咯，即係好多地方咧都已經唔開或者係黑麻麻。但係相反咧，比起嗰啲聖誕節啊嗰啲咧，你係嗰啲可能朝早啊日頭都可以有活動咧，所以我覺得係除夕約人係難啲咯，約女仔。不過其實大家諗下，除夕都要翻工㗎嘛。其實你都係得夜晚先約到人嘅啫。如果要喺正常我哋大家諗嘅情況下，如果係即係咁啱得咁巧放假嘅話，就可以朝頭早去做啲嘢啦。不過正常都冇假放㗎。好悲哀，但係好似解，有啲聲啊，唔知點解。就係得夜晚先可以，所以其實除夕都見到好多，例如唔同餐廳啊嗰啲都會特登開得夜少少。咁就算我哋唔去啲咩特別地方，可能喺餐廳度倒數啊、食下飯啊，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有倒經驗數食啊！飯，應該我要凌晨上邊食個宵夜，啲嘢食真係係即係去山頂餐廳嗰啲地方，跟住之後一路睇住個海景。山係山頂係睇到個海景嘅。但係如果以呢個 youth 嚟講咧，其實如果想約女仔咧都好難咯，因為好夜啊嘛，倒數你要凌晨12點咧，其實唔一定每一個女仔都可以出到咁夜咯。而且佢會有啲安全嘅擔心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係好難嘅事咯。如果要約女仔嘅話，咁即係最好係乜嘢啊？係上人哋屋企。你係啦先，等佢唔好咁擔心，等屋企人都知道。同佢屋企人一齊倒數。所以咁就第一就唔會咁擔心啦。係。我覺得
可以約埋佢啲 friend 同埋自己一兩個，即係可能4個人一齊去咧，借啲咁就安全啲啦咁樣。我覺得可以將青少年中心將31號嗰日咧就開到凌晨12點或者1點。呢個翻工啊！翻工都要搞啊！倒數咯，係啦，啲社工一齊倒數。咁有一個好安全嘅地方，啲青少年又可以喺嗰個中心度倒數，或者可能搞啲跨年嘅 camp 咁樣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光明正大一齊去 camp 啊，係咪先？咁又唔使擔心安全問題，又可以有一個機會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出去啊？邊個翻？我覺得啲社工都會好樂意嘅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一齊倒數啊，啲氛圍幾好啊，係咪先？係啩？咁你要問下佢哋嘅意見。係啊，轉頭可能調翻轉頭揼你。其實都唔一燒住。係咯，都唔一定想喺除咗中心倒數之外，仲有冇啲咩其他地方？其實我好奇，女仔通常會覺得浪漫嘅地方去，即係倒數，你覺得係咩地方？要問全場唯一女唯一嘅仔。你會話自己係咪一個浪漫嘅人？我會覺得唔想有咁多人嘅地方咯，即係我會唔想去咧同人哋逼咯，即係你尖沙咀嗰啲咧人逼人咧，我就覺得啊好熱啊咁樣咧，即係又唞唔到氣啦，又好焗啦，冇晒啲聖誕氣氛或者冇晒啲新年啊倒數氣氛嗰啲咯。我會想喺一啲可能靜啲，可能普通食一餐飯啊，然之後可能沙灘嗰啲，即係比較安靜啲啊，即係你哋自己可以傾下偈啊嗰啲地方咯，就會覺得好浪漫。同埋睇下個男仔有冇啲咩特別嘅準備咁樣咯。咁你會期待啲咩準備？即係如果你要求其帶我去個地方行尖沙咀海旁嗰啲，咁好簡單嘅啫，我覺得係咪先？食完飯普通散步都可以行嘅地方，但係就會睇下佢嗰日有冇啲小心思啊咁樣諗，係啊咩諗法啊？即係可能我哋去沙灘咁樣，跟住咁你乜都冇㗎嘛。起個沙甸城堡，沙甸。唔係準備下啲燈啊咁樣啲咯，即係可能地氈啊咁樣。地氈我哋呢排。類似係咁樣一啲準備咯，啲小心思咁樣。即係有啲咩花咧連埋一齊一條走廊，你中間個心形嗰種花樣。如果個男仔有嘅話，我覺得佢好有誠意。我好期待你第時做到啲同你都講到句花下海口，你未有呢個對象住未？拉高晒個 standard。到時可能請你幫手佈置下個場地。哦，好啊，我好樂意啊！如果你有請電燈膽啊！我有得打，點解會咁好啊？好我去沙灘。咁嗱，女仔又咁諗，我係男仔，你啊，你會唔會 expect 個女仔有啲咩表示？如果係咁講，係啊，即係話嗱，或者你哋有冇試過俾女仔約啊？其實唔係一定係男仔約。冇啲咁正經。即係係啊，除咗你傷心啊，呢度係乜嘢咧？都冇人俾人約過。係啊，呢個成功咗，你講啦。我哋3個有冇啊？你咪問錯人咯。係啊，問錯人係啊，的確就唔應該係。唔係未試過呢啲咁嘅，但係比較試過約人嘅係咪？試過約人去過除夕就未嘅，係啊，都未嘅，比較咯，朋友嘅話都會有試過。聽講咧，除夕有啲習俗啦，啲人咧話咧除夕倒數嘅時候咧，每倒數1秒就食一粒提子嘅，你有冇聽過？臨尾個9秒。係啊，臨尾9秒就食實晒就食一粒提子。你有冇試過啊？上年？我係有見過人試過嘅，係啦，咁樣就好似未試過自己。咁呢個朋友試完之後有冇真係成功出 pool 啊？我朋友試完之後有冇真係成功出 pool？有啊，真係有人係有嘅，唔係100% 準確嗰個的確，係啊。大家未出感過嘅覺上知道係啊！我想佢有個特別嘅規例咯，你係要匿喺張台嘅下邊去食噶咯。哦，咁呢個又冇乜聽過。佢係要喺台下邊食㗎，佢唔可以淨係咁樣食咯，你要匿喺張台下邊食9粒提子咯，係每1秒食1粒咯，所以通常你仲要喺嗰1秒要吞到嗰粒提子，你唔可以喺12點下面吞到。即係冇核嘅，要做啲冇核嘅提子。多咗我覺得有個提咁多示咯，你將粒提子食揀最細粒嗰啲咯，你唔好揀啲大粒嗰啲。颶風提子，日本買翻嚟嗰啲咁勁大粒嗰啲人喎。嗰啲就應該唔可以咯。真我都塞唔晒入去㗎，相信。今年試下啦。咁下年話俾你知。你哦，期待期待你嘅成果。係啊，你出 pool 果然啊。好啦，唔知大家聽完我哋講完咁多嘅地方之後，你有冇啲咩諗法咧？如果有諗法嘅話，就快啲去行動啦！高。